歡迎嚟到樓市知多啲啊！我係李家國嘅 Cheese。咁今日咧會帶大家睇一個 YOHO Midtown 嘅4房單位，再加埋個工人套俾埋你添。咁我哋即刻去下睇下個單位內容啦。嗱，咁佢一入到嚟咧，客飯廳都做好晒家私㗎啦。咁啊入到嚟呢度係廚房啦。廚房咧就係有埋個工人房俾埋你，同埋工人咧亦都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出翻廳嗰度咧，咁佢係6樓單位嚟嘅，咁所以咧出面嗰個平台咧就理論上係唔用得㗎啦。咁啊溫馨提示翻，咁就望翻開揚嘅山景嘅。咁佢呢邊咧一入到嚟咧，第一個呢個就係客廁啦，咁亦都有得沖涼嘅。咁啊左邊就第一間睡房，有晒入牆喺度啦。右邊就第二間睡房，亦都有埋床同埋單衣櫃等等嗰啲。咁第三間房，咁呢個咧佢做小朋友房㗎啦，咁就做埋呢度仲有個書台俾你用添。咁去到主人房呢度啦，咁佢咧靠拍埋咗牆，咁但係其實可以做埋個3邊落床添啊。咁啊非常之光猛啦，咁亦都有埋個衣帽間俾晒你㗎啦。咁啊亦都有個套房喺度啦，咁就企缸同浴缸都有齊㗎啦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過嚟有新家揾我，我係李家國嘅 Cheese。記得啊，要撳我哋嘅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啊，拜拜。